仲未到過年啦，咁快燒炮仗？唔係喎，好似槍聲嚟嘅喎。係都假嘅。假嘅？唔係啩？門都爆晒喎！啊！你驚咩啫？家陣道門爆咋係嘛？唔係你爆就得啦。你了解唔了解啫？做咩事啊？嗱，到我爆啦！假噶啦，唔痛啊？痛啊！咁即係證明佢哋試緊你啦。咁又唔見試下你？你啱，我哋走。馬太福音第27章，這時候賣耶穌的猶大看見耶穌已經定了罪，就後悔。打牌好啊，打幾打？你而家做乜嘢啊？佢巴起上打牌。你罰抄聖經舊約加新約一致。做咩啊？做咩咁認真㗎？你話打牌嘅？遲幾年先啦，本嘢咁厚，呢1-2年你莫講話打牌啦，打飛機都唔得閒㗎。咁點得啊？講返後悔嘅猶大，佢將個30塊錢掉咗喺聖殿嗰度，走出去就吊死咗。咩事咁抵唔可以要走去死啊？唔通你認為出賣耶穌嘅猶大係好人？猶大過得去啦 ，OK 啊。因為如果佢唔出賣耶穌，耶穌就唔會釘十字架。佢唔釘十字架嘅話咧，咁你都冇十字架攬㗎咯喎。喂，你冇得撈㗎咯喎，你驚嘛？猶大出賣耶穌係神嘅安排嚟。係啊，即係神專登扇咗猶大一鑊啫。神，請你原諒我嘅暴力，請你啟示我點樣去打救呢個學生。喂，星哥，呢度冇網管㗎喎，你想做就去做啦。做咩啊？你又想抄聖經啊？哦，呢啲小事啫。至於神打唔打救我都遲啲先講，但係我而家就想即刻打救你。星哥嘢，星哥你啲拳仗真係準啊！不過有啲唔係幾好嘅預感喎。又係嘅，好得罪唔得罪，得罪黃牧師。黃牧師係全校最大嘅，仲大過我同校長。你得罪佢啊，隨時飛你出校啊！唔早講啊你啊！唔記得咗啊嘛！行啊！我睇你點樣打救我？行啊！哇！你好嘢，訓導主任，使乜講啊？咪走啊！訓導主任，做咩事啊？阿冇，有啲嘢想入廁所請教下你啫。唔想入廁所啊！阻你一陣啦，就呢處啦，好嘛？入廁所好啲。喂，冇走！